啱啱做完嘢，見到佢哋瞓埋一齊真係好 sweet 啊！有研究話養狗嘅人比較outgoing啲，有責任心啦，同埋包容性都比較高啲嘅。咁養貓呢？養貓嘅人比較內向，同埋更加神經質啲咯。但係同一時間佢哋又比較 smart 喎。咁你咪多過宣傳自己攞樹嘛？咁啊，今日就有一件事要宣布嘅。有屁就放。林冬瓜，係 Creamy，係白雪雪，我海膽，聽住啊！老婆姐，搞衛生啊！唔知你哋養貓嘅搞幾次衛生咩？又或者你哋請工人姐姐？其實咧我就好懶嘅，但係所有家頭細務都係我自己一個人搞掂。自己都講你窮咪得咯。咁啊係嘅，我真係好求其啊！咪咯，咁懶點制啊你以後？搞下衛生，佢哋又嘈住要飲水。哦，有人偷偷地飲水壺丟啊！光明正大，你攞有帶都可以是幾日啊？飲就差唔多，我始終都係大佬啊嘛。佢哋兩個平時咧，我喺度嗰陣時咧，佢哋就咁樣飲水嘅；我唔喺度嗰陣時咧，佢哋就係飲水機嗰度飲嘅。係咯。咁啊，白雪雪咧就好少會咁樣飲水嘅，但係最近佢已經學識咗。不過佢以前咧飲水好好笑嘅，就好似彈琴咁樣嘅，俾你哋睇下。嗱，唔怕同你哋講啊，我真係咁樣一餐噶啦，真係冇河馬嬸嬸咁犀利，日日海鮮餐喎，又唔使做啊。人哋日日俾鹹俾冇熱喎，你係咪想咁啊？仲有俾鹹到爭嘢，咁算啦，我都係搞衛生先。有陣時好想飲奶茶嗰陣時咧，我就會自己整一杯抹茶沙冰。首先咧就將1.5 gram 嘅 green tea powder 加入去啲水嗰度，然之後就攪勻佢，然之後就喺另外一隻杯入邊加入18 gram 嘅蔗糖同埋300 gram 嘅 coconut milk，再將頭先啲 green tea 倒埋落去攪勻佢就好心你啦，都冇人想知。冇人想知。好啦，咁幫佢哋配餐啊！食飯啦，白雪雪嚟咗屙屎啊！因為佢係布偶貓，所以食多啲。佢已經22磅啦，真係好。